孝心嘅呢個善舉咧，乾隆就開始噶啦。給你講個小故事。元宵過廟會，新丁入族譜，老人百壽宴。成個年一路到正月15之後先至叫做結束嘅。正月15又係好隆重嘅元宵節咧。嗰陣時啲細路仔啊，好中意整燈籠嘅，去玩啊嚇，文化公園啊，佢哋最中意啊，越秀公園啊，有元宵燈會嘅，嗰個人咧一般都好熱鬧噶啦，又舞獅舞龍啊呢啲之類，有祠堂嗰啲人咧就一定去祠堂咧去拜嘅，尤其係添丁嗰啲人啊，就一定去廟啊或者去祠堂啊。去上燈啊！比如你哋係喺廣州生活嘅，到你啱個小朋友出生嘅呢一年咧，你就要翻去自己鄉下祠堂，你個姓氏嗰度，咁就掛一盞燈，咁於是你個男丁咧就入咗呢個族譜啦。廣府人都會好重視呢一個風俗咯。而家都唔知仲有冇，可能有啲家族有嘅，有啲家族有嘅。係。我記得以前好似沙灣啊嗰邊有啲祠堂啊，每到元宵節個祠堂好熱鬧嘅。就係有啲人元宵節咧就會敬老嘅，比如我哋瀝滘村，我哋都有去食過飯啦。即係瀝滘村元宵節嗰日咧，佢請晒嗰啲60歲以上嘅嗰啲老人家咁樣嘅百壽宴咧，係已經係得到咗慈禧太后嘅獎賞嘅。即係每年做嘅呢一個孝心嘅呢個善舉咧，朝廷係有封賞俾佢哋嘅。佢從乾隆開始嘅，乾隆就開始㗎啦，有一個好大嘅屏風㗎，專門係嘉獎佢哋嘅呢個正月15嘅呢個百壽宴嘅。廣州啲湯圓咧，最早係一粒片糖。點解要包粒片糖？因為我哋嗰時冇嘢嘛，就最甜啦。有個順口溜係嘛，即係初一做乜，初二做乜，初三做乜，係咪有啲咁嘅講法咧？又我哋有一本海主民族有一本書嘅，有講嘅。元宵節開始每個節氣嘅嗰啲風俗都講到嘅。咁我哋而家講嘅廣府文化，主要係集中喺我哋叫南番順啦，以呢個為主嘅。係啦，係啦。咁你去粵東地區同埋粵西地區又有少少唔同咯。佢有啊，嗰啲咩燒塔啊，咩舞火龍啊，佢哋好多嗰啲嘢嘅。如果客家嗰啲咧，我嗰陣時咧去大埔嘅，哇！嗰啲又係好隆重嘅。佢咧就唔係舞獅子啊，係舞貔貅嘅。每一條村咁樣去啊，逐條成晚咧都唔停噶啦。一段小故事，一個大時代。